Hunter Valley Garden 係新南威爾斯州最大嘅一個迷宮花園。咁入到嚟呢一個迷宮入邊啦，好似去咗皇室人員嘅後花園一樣啊！咁呢度咧總共有10幾個唔同嘅主題花園啦，咁包括係有中國式啊、日本式、印度式以及係意大利式唔同風格嘅庭園都有啦。咁喺呢一度咧影一日相都有排影啊！呢個 Border Garden 咧好特別啊！睇下咧兩邊嘅樹木咧，全部都修剪到咧四四方方，好工整啊！咁而且咧，企喺上面嗰個平台望落嚟呢度咧，會見到有4個嘅小噴泉啦。咁而且每一個噴泉咧都係對稱嘅。呢度咧好有呢個鳥語花香嘅感覺，咁仲可以聽到咧雀仔嘅叫聲添。Storybook Garden 係成個公園最受小朋友歡迎嘅景區啊！咁入邊啦好多唔同嘅擺設同埋園藝嘅佈置啦，整到好似《愛麗絲夢遊仙境》入邊嘅場景一樣啊！依家一齊去跟我探險啦！依家好似去咗小人國一樣啊！睇下啲茶煲啊同埋啲杯咧，全部放到勁大啊，好得意啊！好，飲啖茶先。哇！呢一張凳咧超大張啊，好似去咗童話故事書入邊嘅場景一樣啊！